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兩個仔有冇精神再聽我講嘢？有冇精神？有冇心機？有冇精神再聽我講嘢？演唱會一陣先，我哋要講埋一個好緊要嘅問題。嚇？我唔要講要演唱會。我講完一個好緊要嘅問題就開始演唱會，好唔好？好。咁聽住咯喎。咁我哋我哋而家就經常都有比賽啦，例如唱歌又有啦，拉丁舞又有啦，咩朗誦都有啦。咁我請問阿 Michael 啦，打個比喻咧，你跳緊拉丁舞，跳下跳下，忽然間個煲呔甩咗，咁點算啊？個煲呔甩咗，咁點算啊？繼續跳。啱啦，千祈唔好去執嗰個煲呔，知唔知？係啦，你就當佢即係冇一回事咁，你就繼續即係專注咁樣跳舞，甩咗唔緊要㗎，有呢啲意外發生嘅。我睇嗰次比賽咧，一個小朋友跳舞嗰時，佢隻鞋飛咗出去啊！隻鞋飛咗出去唔出奇喎，咁佢就一路。佢後尾咧，佢即係佢跳翻，佢有機會就跳翻佢甩咗鞋，即係個鞋嗰個位咯。佢就一路慢慢咁跳翻過去，又拎翻隻鞋咁樣行過嚟，好淡定咁，一樣冇影響到個比賽喎。咁人哋都好俾好大嘅掌聲佢。係啊，呢即係有時呢啲遇到呢啲突發嘅情況咧，我哋要識得處理咯。好啦，今晚呢個我一直一路想講嘅問題都講完啦。咁我哋阿 John 提出今晚要開個演唱會，咁邊個唱先啦？邊一個唱先？二友唱先。由二佬唱先啦。嚇？二友唱先。二友唱先。Michael 通常你唱先，咪由上至下，咁 Michael 就俾下面唱先啦，好嘛？你是但揀一段都得噶啦，唔使唱一首嘅，一段就夠噶啦。嗱，阿細佬已經開始俾掌聲嚟啦。調下個位啦，即係交換下。咁就阿 John 你想邊個唱啊？二友唱先。二佬唔唱，佢未。咁你二友唱啊！12小進行曲。進行曲。咩啊？12小時進行曲。啊？唔係12小進行曲。12小進行曲。有呢首歌嘅咩？我知道。裝你個。我抓到字啦。原來阿莊識點唱。唔好唱，我哋專心聽，留心聽。哇！開演唱會啊！有呢啲歌嘅咩？我喺出邊聽到呢個二樓，叭講得係。唔係啊，叭。唔識整食材，叭嚇。識同細佬沖涼，握手，好朋友，喂，同志。喂，我呢個演唱會愛嚟播出街嘅，你睇。我哋。Thank you，拜拜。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咩沖涼啊？我唔中意做。拜拜。哎呀！咁到細佬啦，係咪啊？下面有請 John So 為我哋演唱。唱咩歌啊？由佢自己定。就個聲。我能唱歌。越南係咪啊？我能唱曲。我唔理咩曲你唱啦，但係咧我就唔想你個聲咁鴨公啊，唔好咁唔生，唱清啲。如果你覺得咩語言用咩文唱啊呢首歌？
錯，你未唱。媽媽未唱啊！或者細佬唔想聽我唱咧？媽媽唱啦！咁你哋點歌啊？你自己點？我自己點，我呢排真係好少唱啦，唔記得唱咩歌啦。我今晚呢排練一首歌咧，都唔即係大人嘅流行曲嚟嘅，即係冇咩新歌。賣出息。咩話？賣出息。賣出息我唔識唱喎。從前是匆匆忙忙，有人有雨。現在是匆匆忙忙，連怕帶關。我係識兩句，我係識得兩句啫喎。我最新錄嗰首歌咧叫《深夜港灣》，唔知你哋中唔中意聽咧？深夜港灣慢慢唱。哦。